哎呀，係啊！歡迎，恭喜發財！恭喜發財嚇！係你古董線又話有驚喜俾我，喺陳皮嘅古惑啊！隻咩嚟啫10年嘅撈陳皮可以賣撈，唉，嗰啲係嗰啲橡皮啫，全部撈好似栽雜出嚟嘅。我哋揾到文線啊，幾條我線啊陳皮。嗰啲係橡皮啫，嗰啲咧。我話12年神唔神，你又話唔神。你向佢講咧夠唔夠呢？教個技巧大家睇到未？佢咪發毛啊！有少少好似蜘蛛網嗰啲啊，睇到嘛？講嗰啲舊皮呢，一定有啲好嘅。係啊，嗱嗱閒閒。你問真啊，真好用啊！我覺得你啲花露水香啲咯。哎，你估錯，我從來。唉，死火！你唔好向佢講，啲舊皮一般都唔響嘅。唉，即係證明啲老舊嘢。唉，死火啦！嗱，我唔係講花香，係陳香，係啦，藥香、木香先係舊皮。其實15個，再跟住後去啦，我唔開。俾個對比下嘛。12年㗎，1年嗱嚇，係唔同色㗎，唔係我呃哋你。嗰啲香神啲啊，老細。啊，嗰啲俾埋我啦，度。好重要都未到啊，蚊兒啊！啊，佢都留下份幾個啊，唉，證明啲靚。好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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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啦。唉，俾佢執啊，皮幾兩皮。現者上吊啫喎。哇，搞掂，好喺古董，作佢古董。我大聲嚟，咪買大象啫，我真金白銀啊，冇大象。你講做嚟啦，嗰啲好老實，啲25蚊。接個埋先啦，接過。接個聲啊！我從頭開始到你接落幾百萬啊！呢個好貴嘅喎。如果接過你俾我啊。好，俾你，我承認佢。嗱，喺嘢啊，嗱喺住一啲。賠咗我接過你真個。個角，嗱係攞嚟，你睇到一打陣㗎。呢次話唔係爆紅爆都接，係啊，鬼一煲塵都唔好。接，咁咪接啦，唉。